大家好，又係我 Iron Brian Man，好耐冇同大家見面啦。咁咧，今日嘅review 係 Marvel Universe Thor 同埋 Iron Man Two Pack。咁唔知大家有冇睇 Iron Man 第3集呢？咁我睇咗，非常正。咁都鼓勵大家去睇下，睇 3D 又好，乜都好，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一套電影。咁講翻呢兩個 figure 啦，係 Two Pack。Two Pack 嚟嘅，咁樣就有 Thor 啦同埋 Iron Man， 咁兩個都算係大嘅角色啦。咁後面亦都係有少少佢哋嘅背景資料啦，同埋同一 wave 嘅其他 figure 啦。咁我相信大家如果有睇過舊嗰啲嘅 review 呢，我係做過Wolverine 加 Captain America 嘅。咁如果大家冇睇到呢，就可以去翻我個 blog 嗰度揾翻。咁其實呢一 pack 係算，呢一 wave 係算係唔差嘅。頭先見到嗰3 pack 都係其中2 pack 啦，可以講係即係呢 pack 同埋Captain America 加 Wolverine 個 pack 都算係 Marvel 入邊嘅大角色。咁而另外一個 pack 咧就係 Spider-Man 加 Sentry 啊。咁 Sentry 就唔係算係好大嘅角色，但係都係一個如果有睇 Dark Avenger 咧，咁佢都係其中一個成員嚟嘅。咁首先講下 Iron Man 先啦。咁火辣辣 Iron Man 呢個個樣咧就其實幾特別。我覺得佢隻色咧係嗰種棗紅色咧就做得唔差嘅，即係好銀色啊，帶啲紅色。咁亦都做到佢哋手工好精細，就係畫到好多紋理落去。大家見到好似我哋平時油高達咁樣，你攞嗰支畫線筆跟住揾啲擦膠擦咁樣，即係咁。但係通常呢啲喺呢啲 figure 都唔會係出現㗎啦。但係而喺 Iron Man 亦係竟然有呢一種咁樣嘅紋理出現，我覺得係好 surprise， 咁係做得好好嘅。咁雖然咁有少少係有啲就可能我哋大家都係畫線筆有時畫得唔係太好，咁可能有少少出咗界啊或者成，但係其實都係可以接受，完全冇問題嘅。隻腳 OK。咁啲顏色方面，我係覺得係非常之做得好啦。咁樣呢個紅色配呢個金色呢，其實係算係幾搶眼嘅。係啦，咁佢呢個心口呢個 Arc Reactor 就三角形啦，咁又有啲似Mark 7，係啦，有啲似 Mark 7嘅，但係咁我就唔清楚 comic 嗰度係點樣。咁佢其實隨 pack 附送咗一本 comic 嘅。咁就可能可以我哋揾到更多資料關於呢兩個人物係發生咩事，點解會擺埋一齊。咁入邊有更多嘅圖片啊、漫畫咁樣 OK。咁就如果大家可以買咗呢，咁就可以去細心參與下、欣賞下啦。咁顏色真係唔錯，我覺得係非常之係數一數二嘅。咁其實呢一隻呢，我發覺佢哋single pack 嚟講呢，佢哋都有出現過嘅。咁如果你 miss 咗呢 pack 咁樣，其實都可以去買翻 single pack 嗰隻。咁其實呢隻 Thor 都係有出現過喺 single pack 嘅。咁亦都係出現過好多次㗎啦。3 pack 又有，呢個 2 pack 又有咁樣 OK。咁呢個 Iron Man 關節方面，咁頭係可以360度轉啦。跟住佢呢度有個較位係可以上下啦，俾佢大幅度咁樣比較大幅度轉啦。咁其實 Iron Man 係好需要呢一個嘅關節位，因為佢好多人希望做到嗰個飛行嗰個 pose 啦，咁樣咁所以會專登要昂高啲佢個頭啦。其實我覺得佢呢個面具有啲似 Iron Patriot， 我就冇 Iron Patriot， 咁所以應該係有啲似，應該係同一個帽嚟嘅，但係只係唔同顏色嘅。咁佢個手臂膊頭就有球形關節啦，呢度亦都有個關節可以上下啦。
咁樣好特別就係呢個盔甲呢個膊頭位咧，亦都係有個關節嘅，咁可以喐動啦。手臂有扭動啦。OK， 一點式嘅手踭，同埋3/6嘅手腕。咁佢呢一隻手咧就係開手心嘅，呢一個就拳頭嘅。咁而兩度你都見到係有嗰個我都唔知點講嗰個炮位啦。OK， 咁樣到上半身係可以有左右前後喐動啦，就冇咗個腰間關節㗎啦，就硬嘅。咁咧呢塊葉仔咁嘅嘢咧，亦都係唔喐動嘅。咁大髀內側係球形關節啦，冇大髀扭動，跟住兩點式嘅膝頭，個腳腕係可以上下咁，但係有礙於呢一個位就做得唔好噶啦，上下咁左右都係有礙於側跟呢一塊嘢，咁亦都做得唔好噶啦。咁其實關節方面就比較少一啲，咁樣就其實就可以做到好標準嘅 Ironman 嘅動作啦，但係如果做啲高活動性嘅咧，就唔係太好噶啦。咁好啦，到第二個 Thor， 咁樣呢個其實係可以叫做 Modern Thor 啦。咁如果喺 Single Pack 嚟講，佢哋係咁叫佢嘅 Modern Thor。咁佢呢個造型其實我本身係唔中意嘅，真係完全唔中意，因為我比較中意露晒手臂大隻佬咁樣露晒手臂呢種嘅。但係呢個其實而家睇下，再加上睇完嗰個Avengers 嘅卡通片之後咧，因為過咗一段時間之後，本身其實嗰套卡通片入邊Thor係本身係咁嘅造型嘅 classic 嘅樣，之後就轉咗呢個咁嘅造型，咁我就覺得咦幾靚喎！其實咧，我一陣間我會嘗試咧將兩個頭咧就調換，咁樣就做翻好似卡通片入邊咁樣。咁呢個 figure 嚟講咧，其實啲顏色就都唔差。講真以 Thor 嚟計，其實佢係好嗰啲叫咩咧？好官仔骨㗎啦，咁樣其實佢個 muscle 感係比其他 figure 都係大嘅，始終因為 Thor 係大隻佬。咁顏色係唔差嘅，咁有少少瑕疵就係有啲位係會油咗出界啊，或者係唔知點解會係疊咗一啲色啊咁樣，咁就最失望嘅係一 part 咧係呢一個位，我唔 expect 呢兩點係油上去嘅，我諗住都係呢兩個好似有粒瘤咁樣嘅情況，但係咁冇所謂啦，其實都係唔差噶啦。咁關節方面，個頭係可以360度啦，亦都有上下嘅扭動啦。跟住膊頭就係球形嘅關節啦，可以上下前後啦。手臂有得扭動啦，一點式嘅手踭，跟住同埋手腕可以扭動啦。咁亦都係跟翻佢嘅錘啦。咁上半身亦都有扭動啦。其實呢個袍咧就唔係太過阻礙嘅啫，但係佢係包到嚟呢個膊頭位，其實所以就唔會太阻礙佢嘅活動能力。咁到腰間係有關節嘅，有扭動嘅。咁大髀內側又係一貫嘅球形關節啦。大髀可以扭動，兩點式嘅膝頭。咁腳腕方面咧就可以360啦，但係又係有礙於呢一塊咁嘅嘢咧，就唔可以轉得太行噶啦。你可以夾硬扭嘅，但係就唔建議啦。咁樣關節方面，我覺得唔差嘅喎。呢個係比個舊呢隻多係好好多噶啦個關節，因為呢個多其實嗰啲關節係好差嘅。咁我而家試下將佢轉咗個頭去，咁就睇下大家認為個效果係點樣，就係咁啦。哇喂，掂啊！如果大家真係有睇過嗰種卡通片，其實我覺得
呢個咁樣，如果轉咗個樣之後，個同翻卡通片係起碼有8-9成似嘅。OK， 係啦，咁樣我就會由得佢轉咗個頭佢咁樣，就睇下呢個會唔會夾埋，會唔會比較怪呢？好似唔同顏色咯，個身同個頭。呢個身就比較白晒啲，呢個頭反而就黑翻少少。咁唔好理佢啦，我就中意咁嘅樣啦。咁希望大家中意我嘅 video。咁抱歉啦，咁樣我都有一段時間冇擺 review，咁我開始會盡量擺翻。咁希望大家喜歡我呢段 video，咁繼續大家支持，多謝，拜拜。